好啦，你講啊，今日係呢一個嘅幾多號啊？5月25號。25咩？唔係24咩？25、25、26、27啦嘛，我哋22號咧喺紐約翻嚟啊嘛，美國23、24就喺二玲屋企嘛。咁我咪24咯。今日咪25咯。今日24。22，而家今日25。點會25啊？24，22號翻到嚟啊嘛，琴日23喺二玲屋企啊嘛，跟住今日咪24咯。25、26、27先去旅行啊嘛，再。我哋唞咗2日啫嘛。咪琴日同埋今日咯。今日24㗎。啊係喎，我以為今日係滿地可啊。傻傻地㗎，我都話啦，牛琴咧有啲問題嘅，唔好影佢啦。我哋而家喺邊一度啊？而家咧喺呢個嘅尼加拉瓜大瀑布。嗱，啲人而家上緊船，我哋就準備落船啦。嗱，有咩分別咧？呢一個咧就係咩話？係美國嘅，喺美國嘅睇尼加拉瓜大瀑布，個氣勢冇咁靚係咪啊？冇咁犀利係咪啊？但係嗰邊嗰個咧，哇緊要咯！我哋咧未行到去嗰邊啊，其實頭先咧只係咧經過嗰度嘅啫，係啦。嗱，傻傻地嘅大家姐你睇喺度，25、24、26咧，佢已經玩到傻咗啦！呢幾日開心得滯啊！頭先着件衫咧唔識着又好敏整喎，係啊。傻。嗱，嗰條橋叫咩橋啊？Rainbow Bridge 啊，哦係啊，嗰條咧叫 Rainbow Bridge， 唔係叫 Fan 橋啊嗰條。喂，我想影下我個樣喎，我着呢件嘅。樣唔樣？我樣影唔影個樣咧？樣衰比較衰㗎啦。防水㗎。咁我哋今次呢個入場費幾多錢啊？你記唔記得幾多錢啊？咩啊？19個7毫半啊，就係坐呢架船啊！唔好咁快應得，慢慢咁聽過去。你咁樣咧，人哋睇嗰個嘅 movie 嗰人咧，會頭都暈得住。慢慢聽過去，係啦。嗱就係咧坐呢架船，有架呢一個嘅加拿大嗰個嘅楓葉國旗嘅坐呢架船。頭先我所講呢個咧就係美國又睇呢個尼加拉瓜大瀑布咧就係咁樣嘅，比較細個。美國就嗰邊嗰個咧，哇犀利啦！嗰個咧就係呢個嘅乜嘢啊？加拿大嘅 Rainbow 啊。咁就咧上邊咧有個觀光塔啊，見唔見到啊？高嗰個咧，我諗我哋唔上㗎啦。我哋落船啦，唔影住啦。